10g 嘅水先，就俾計時啊，秒表從前。好，開始。開始。30秒啊！30秒水。等我 Chrome。好，靠。好。睇下報未？啲氣泡出咗嚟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一路圍繞轉圈咁樣落啦。即係落晒佢。係，落到225，總數225。即係要喺2分鐘之內落夠水係嘛？係啊。今次嘅手又唔震嘅，唔緊張點會震嘅？打牌啲嘢都咁震，都係緊張。唔緊張，會隨打牌有咩唔緊張？要算㗎嘛，呢啲又唔使算，就咁賭啫嘛。太快啦係嘛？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快㗎，因為佢要慢慢仲要流㗎嘛，要俾埋佢流㗎嘛。哦。你倒到25停就得㗎啦，你而家倒啊，直倒啊，直倒到25停。OK，停咗嘅喂。應該差唔多。OK 啦，你停咗係嘛？你點解會停咗嘅？唔知啊。可能係咪個模式冇調啱喎。唔緊要。總之呢度應該差唔多啦，流喺25度啦。如果你想甜啲，我哋30就拎走嘅，後邊嗰啲唔愛啦。俾個。